好啦，嚟到第二堂關於屬靈恩賜嘅課堂，希望上一堂咧就係俾大家了解一下嗰7種唔同嘅恩賜，其實你嘅生命入邊可能都擁有一部分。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講職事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講職事咧，就會即刻去進入呢個全職服侍嘅討論。咁咧，你就會覺得，喂，全職服侍嘅嘢我唔需要聽啦，即係我又有自己嘅工作，係咪先？即係大佬邊有咁多時間同你諗啲咁嘅嘢啊？咁樣。但係咧，我想大家咧今日去留意關於職事嘅經文嘅時候咧，就去諗清楚一樣嘢，就係其實可能我哋成長嘅時候，或者20年前全職服侍同埋唔係全職服侍有好明顯嘅分別。但係各位弟兄姊妹諗深一層，而家係咪真係有咁大分別先？全職服侍同大職服侍其實個分別係喺邊度呢？即係我問緊個分別係職事上嘅分別，而唔係實際上嘅分別啊！即係實際上梗係好唔同啦。全職服侍嘅你係領教會人工啊咁樣樣，即係下山3萬字啦。OK，大職就唔同啦。但係喺呢度去講職事呢個 topic 嘅時候，其實係講緊上帝今日為教會預備咗幾個職事嘅人，去點樣協助教會嘅成長。但係喺呢個世代入邊，領受職事嘅人係咪就等同於全職服侍嘅人？呢個我想係一個問號，等大家去諗下。係可能你聽完我講，你都係覺得係啊，就係有分別，咁都唔緊要嘅，即係一個討論啦，係咪？但係今日咧，我就會覺得我哋去諗全職服侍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哋必須要明白，全職服侍咧都唔等同於你係一定係全人服侍嘅，因為有陣時候全職服侍都唔代表你唔需要去 manage 你生活嘅嘢。正如我今日又繼續喺架車度同大家分享，就證明我都有我自己個人嘅嘢要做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可以舒舒服服就喺屋企入邊旁個電腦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啦，係咪？每個人都有佢唔同嘅嘢要去處理嘅，所以咧，我哋有陣時候咧喺講壇上都會好容易簡化咗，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 term 啊，就係叫做聖俗二分，即係星期日嘅時候就好神聖嘅呢個時間俾上帝嘅，咁其他時間你翻工咧就冇咁神聖啦咁樣。我哋太過簡單用呢個 term 用咗好多年，喺教導上係容易啲去分辨。不過，即係我諗每個人我哋都好清楚噶啦，你嘅生活邊有咁容易去分乜嘢嘅時間 holy 啲，乜嘢嘅時間冇咁 holy 啊？即係除咗你崇拜同唔崇拜之外，但係我覺得上帝今日去呼召我哋嘅生活，唔係講緊哦，你 holy 嘅時間就 holy 俾我，你其他嘅時間就唔需要啦咁樣。因為上帝今日係呼召我哋過一個分別為聖嘅生活啊嘛。咁分別為聖嘅生活就無分環境噶咯，咁所以呢啲職事係咪同大家冇關係呢？咁又係打個問號啦。第二樣，全人嘅服侍亦都包括你需要同其他人去到合作啦，即係你個人嘅生活，可能你會覺得哦，我冇咁多嘢需要其他人喎，咁樣樣，但係其實你都會感覺孤單噶嘛，即係你都係會需要其他人。咁當然服侍你更加需要一個群體，大家互相建立啦。咁你話群體係咪煩？係煩嘅。即係我相信好多人咧，如果係做嘢嘅人咧，都會覺得，唉，即係有陣時候咧，寧願少啲人都好過多啲人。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會覺得，唉，少啲人咁就少啲意見，啲嘢就可以 process 得順啲啦，咁樣樣。但係好老實同大家講，其實我會覺得，當然你每一樣工作你都會有一定嘅人數嘅限制，因為你有實質時間上嘅考量。但係其實群體一齊互相服侍係一個好靚嘅畫面嚟嘅。譬如我好記得啱啱呢一次 barbecue 嘅時候，大家都有唔同程度嘅幫忙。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上帝俾到群體好靚嘅圖畫咯。即係咪真係去 care 究竟哦邊個做多啲，邊個做少啲？It doesn't really matter。個 matter 嘅位係大家都願意去 contribute 佢個 part 落去。咁呢一樣嘢先係美麗啊嘛。好，全人服侍頭先都講咗啦，咁我覺得都係咁上下啦。第四。嗱，職事咧，我覺得呢個 term 咧，而家少講啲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職事咧，大家了解咗職事呢樣嘢，亦都有另外一個好處，就係有陣時候你知道信仰嘅群體點樣運作，特別教會點樣運作。即係一個聖經入邊嘅教會應該點樣運作？嗱，呢度唔係講緊即係 NYCBC 點樣運作啊嚇，即係呢個咧你就可以睇會章啊、上會友班啊。如果你想立志成為會友嘅時候，你就會了解到究竟北約華人浸信會係點樣運作。但係咧，我呢度講緊嘅職事咧，係講緊上帝呼召嘅教會其實係點樣運作。點解有呢5個嘅職事？嗱，以弗所書入邊講5重職事嘅，呢個係我哋傳統都好 understand 嘅啦，5重嘅職事。我記得咧，我以前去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，嗰個重點咧，永遠都係放喺咧呢5重職事咧，係點樣完全符合
我哋而家 understand 聖經嘅框架，即係咩咧？即係使徒咧就一定係講緊12使徒加保羅嘅，先知就係講緊舊約先知書啦，新約都有啲先知啦咁樣樣。咁跟住咧就會講傳福音啊、牧養同教導，就係而家嗰啲宣教士啊、牧者啊、主日學老師啊咁樣，就係講呢五重職事嘅咁樣樣。咁咧我唔完全 disagree 呢一樣嘢，但係我覺得咧喺時代嘅改變底下咧，係咪真係使徒同先知嘅職分已經喺聖經時代就停止咗呢？我就會抱一個唔完全 certain 嘅角度，原因係因為我對於使徒同先知嘅職分同我頭先講嘅 understanding 有少少唔一樣，咁呢度我就會同大家去解釋噶啦。以弗所書4章11至12節就係講到佢所賜嘅有呢五重嘅職事啦，去建立基督嘅身體。如果我哋去睇上下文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咧，以弗所書4章頭咧係講緊我哋所領受嘅係有好多一模一樣嘅嘢，而呢個都係基督嘅嗰個恩賜。And then 咧12節打後咧嗰個重點係放喺呢啲職事係點樣 make sure 上帝嘅群體係唔會喺真理上邊去走歪。所以你會見到呢五重嘅職事咧，的確係喺信仰嘅群體入邊必須會存在嘅，好讓咧我哋係站穩喺上帝嘅根基入邊。嗱，但係我對呢五重職事咧嗰個 interpretation 咧就如下嘅。嗱，使徒嘅職分咧，其實我會覺得咧係一個被教會所差派去建立信徒群體嘅一班人。嗱，譬如喺我哋北約入邊咧，我哋有差遣過唔同嘅宣教士出去 partner with 一啲宣教嘅機構喺當地建立教會。我覺得呢啲人咧係有使徒嘅恩賜，因為佢係被領受一個呼召，就係去建立教會喺唔同嘅地方裏頭。咁呢啲其實都係有使徒嘅恩賜，因為如果我哋淨係將使徒嘅恩賜 limit 喺12使徒加保羅嘅話咧，你就會 miss 收咗使徒行傳，我唔記得11章定12章，當安提阿教會去差遣保羅同埋巴拿巴做外邦人嘅使徒嘅時候，佢哋嗰個職分，其實我嗰個 understanding 就係 from 嗰度。咁如果我哋淨係講保羅，咁咪冇咗巴拿巴咯，咁唔通巴拿巴就係冇使徒嘅職分咩？咁樣樣，所以我覺得使徒嘅職分其實唔係淨係停留喺親眼見過耶穌基督嘅人，因為保羅都冇親眼見過耶穌基督啦。所以使徒嘅職分係佢哋喺上帝入邊領受一個好獨特嘅呼召，係去唔同嘅地方去建立教會，本地又好，海外亦都好啦。先知，我成日都覺得先知咧就真係唔係嗰啲摸玻璃球嘅女巫，即係唔係 fortune teller。先知咧係藉住上帝嘅話語去講一啲信息俾今時今日嘅人聽，係可以切入到現代嘅靈性需要，而呢一種先係先知嘅恩賜，甚至係先知嘅職事，就係佢會一路 interact with 個世界，亦都 interact with 啲人，然之後亦都 interact with 聖經嘅內容，去講合時代嘅信息。所以先知嘅職事咧，有一部分 suppose 係傳道人應該要承繼嘅。因為講道嘅時候，suppose 唔係淨係講聖經嘅內容，而係聖經嘅內容點樣喺呢一個時代入邊去 make 一個 influence。但係我點解話淨係部分呢？係因為我覺得呢一樣嘢唔係淨係傳道人先領受到嘅，有一啲人佢哋都可以領受到先知嘅職事，因為 interact with 個 society，interact with 啲人，並且去講合乎真理嘅信息，其實唔係淨係傳道人先做到咯。其實我哋只要去熟悉上帝嘅話語，我哋亦都透過聖靈嘅引導，我哋可以 verify 到我哋領受到個 message 係對呢個時代係有一個切入點嘅話，其實都係 share 緊某部分先知嘅職事嘅。只不過當然啦，我哋嘅困難就係我哋唔會 claim 自己有先知嘅職事啦。最主要係因為呢一樣嘢你好難被 verify。但係咧，我會覺得好重要嘅先知嘅職事就係你睇到嘅 vision，你領受嘅 message 一定係 align 同埋comes from 聖經，如果唔係你就冇你嘅 root。呢個我哋可以喺另外一啲 occasion 去再講多啲嘅。第三，傳福音嗱，好簡單啦，傳福音。但係咧，我哋平時咧會覺得呢個傳福音嘅職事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唔係傳道人，而係一啲佈道家。喺應該20-30年前，甚至50年前，美國嘅教會歷史或者宗教歷史咧，如果你有興趣自己去睇咧，你會發覺咧，當陣時係好多佈道家嘅。佈道家就同傳道人唔一樣嘅。佈道家呢個重點咧就係佢永遠都走嚟走去，佢個 focus 咧就係將個福音傳開去嘅。譬如我哋好熟悉嘅葛培理牧師，其實主要係一個佈道家嚟，佢就將福音嘅信息係咁喺唔同嘅地方去分享，去興起人去認識呢一個福音。咁呢個先係傳福音嘅嗰個職事。第四
係講牧師嘅職事啦，但係好得意嘅牧師呢個職事咧，其實最主要咧係帶領同埋關顧信徒。嗱，如果喺另外一段經文咧，係會講到俾我哋聽咧，其實牧師嘅職責最主要就係傳道啦，同埋祈禱嘅，係呢兩樣嘢嘅啫，即係主要唔應該係其他類型嘅職事嘅，即係譬如點樣去 organize 啊、admin 啊咁樣樣。雖然咧我咁講，你好似覺得我好唔中意 admin 呢一樣嘢，但係我知道 admin 係好需要嘅，亦都唔係話傳道人唔應該做，只係佢唔應該係佢工作入邊嘅 focus 咁樣樣。但係咧，我想 point out 俾大家一樣嘢咧，其實咧牧師嘅職事咧唔係淨係傳道人。點解會咁講咧？都想大家了解少少北日華人浸信會嘅架構啦。其實咧，北日華人浸信會嘅架構咧，會友大會咧，當然係裁決大部分 major 決定嘅嘢，都會喺會友大會入邊去通過啦。譬如就係 budget 啊，譬如係要 appoint 邊個去做導師啊，譬如以前阿沙阿鼠佢哋要 permanently 成為以樂團嘅導師，咁佢哋就需要經過會友大會嘅投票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咧喺會友大會底下咧，其實都仲會有其他嘅群體係協助成個流程嘅，譬如有執事會啦，就會去過濾大部分行政上面嘅需要嘅信息啦。但係另外一樣嘢，我想 point out，亦都同牧師嘅職事有關咧，就係 pastoral team。嗱，大家會認為咧，聽 pastoral team 呢個字就係淨係得全部都係傳道人啦、牧師啊嗰啲啦咁樣。但係其實 pastoral team 咧都會有執事嘅存在。咁係因為咧，我哋去相信一樣嘢就係咧，pastoral team 嘅 purpose 係去 nurture 同埋 support 信徒，而呢一個職事當然會有全職嘅傳道人，但係亦都會有執事，即係話會有平信徒啦，簡單啲嚟講，平信徒嘅領袖喺其中，因為佢哋都會認識到弟兄姊妹嘅需要，並且喺一個唔完全係一個傳道人嘅角度，去俾到另外一個 perspective 嘅 team，當喺處理一啲唔同嘅問題嘅時候，會有多啲角度。所以咧，牧師嘅職事咧都唔一定係傳道人噶，教師嗱，大家就比較好熟悉啦，即係總之就係教導人啦，喺唔同層面上邊，咁呢個唔多講啦。好啦，咁但係點解我會話啊，即係講呢啲職事嘅時候，大家都需要聽咧？我唔係全職侍奉喎，咁樣係因為咧，你會發覺咧，特別喺我哋見到嘅層面啊當中咧，其實慢慢咧，大家都會越嚟越興，好多都係大教會嘅，即係以前華人教會就好興，好多都係大教會嘅。北日華人浸信會都屬於啦，我覺得都屬於係大教會嘅，因為我哋粵語堂都講緊有500幾人聚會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你會慢慢發現呢個 trend 咧係越嚟越多人係 prefer 一個細啲嘅 setting，所以點解我哋團契都慢慢由一個團契轉成一個小組嘅形式去 explore，就係因為我哋知道大家都想去做屬靈成長，唔係淨係想有個 accountability 咁簡單，而係想大家一齊盡心。咁喺呢個趨勢底下，其實個職事如果仲係淨係停留喺教會個 organization 或者 institution 本身呢，其實我哋有幾個問題就會出現啦，就係淨係得啲全職服侍者去到做，喂唔夠喎，即係譬如我喺北約咁樣，我服侍嘅群體有義樂團啦，有但以理團啦，亦都有初中生啦，嗰度夾埋埋都有成100人嘅。咁其實你好簡單去諗，就係你點樣一個傳道人去對100個人，亦都同佢哋100個有好深入嘅生命交流。基本上我已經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可能其他人有可能，但係在我身上咧係未見到呢件事嘅發生嘅，即係我唔係同100個你哋都咁熟。咁既然係咁嘅時候，呢啲職事係咪就係因為我冇同大家咁熟，咁我就 fill in 唔到噶咯？咁係咪就係等於冇呢？我就相信其實今日既然上帝讓到信仰嘅群體，大家都想追求信仰，但係群體變細嘅時候，其實係講緊每一個小嘅群體，我哋都諗緊唔同嘅嘢，點樣去有翻呢啲嘅職事，好讓我哋嘅群體係互相配合而去建立、去成長咯。所以教會係喺邊度呢？嗱，呢啲我哋成日都問啦，其實就係喺我哋唔同嘅場景入邊，我哋都會有我哋嘅群體咯。嗱，以樂而家都算係一個，雖然喺 NYCBC 嚟講係只係一個團契，但係我哋都知道我哋有幾個唔同嘅小組，我哋有唔同嘅群體。當然啦，呢個都係我嘅初衷去設計呢啲叫做 resources 啦，就係希望去幫助到大家喺信仰入邊更加去成長啦。咁我能夠做到我呢一 part 嘅嘢，但係其他譬如點樣繼續去關顧啊，點樣大家嘅生命可以更深一齊去成長啊。即係有時 to be honest，我都覺得我唔會同到你哋所有人都好深入去成長，但係呢個我就會將個信心就交託喺你哋每一個人身上，你哋點樣願意去與彼此分享，點樣願意同大家一齊去成長，
而就算我係以一個傳道人角度，有陣時候我都好容易同個社會有距離，因為我所身處嘅環境同你哋每一個人所身處嘅環境都有機會唔一樣。嗱，我喺華人教會入邊去工作，我接觸到嘅群體好多時候都係華人，but 你哋唔係噶喎。你哋有好多嘅朋友啊、同事啊，其實都係嚟自於唔同嘅種族，甚至有啲仲，譬如係讀書嘅，你都有唔同國籍嘅學生啦，係咪？你哋所面對嘅問題係唔一樣噶咯。咁點樣去繼續應用呢個信仰啊？就好靠我哋一齊去諗。而我哋嘅共同點係咩啊？唔係我哋有偈傾，而係我哋共同嘅一個使命。我哋係使命嘅群體。有呢個使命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去諗點樣去做好呢件事。所以咧，呢五個即時其實就係呢五樣嘢。咁但係我哋轉化做我哋自己去問自己嘅時候，上帝俾你去高呼呢啲問題嘅時候，有冇某啲問題特別 hit 到你嘅？特別你係有興趣去 explore 嘅？我覺得我係鼓勵大家去咁樣諗。因為當我哋更加清楚知道上帝今日係俾到我哋喺邊方面有更多嘅 passion 嘅時候，我哋倒不如花啲時間去咁樣去 explore。因為上帝今日係俾到唔同嘅職事我哋，既然我哋浸信會好強調話眾人都皆祭司啦，咁就冇呢啲話哦，你係傳道人你先做嘅問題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個個都想做好上帝俾我哋嘅吩咐啊嘛。咁我哋就要試下去諗咯，究竟今日神有冇俾到我哋某一啲職事上面嘅 passion 呢？而呢一樣嘢唔係淨係全職侍奉嘅人先需要去諗。好啦，最尾呢段經文呢，4章13至16節啦，其中4章13至14節咧係我蒙召嘅一段經文嚟嘅。嗰陣時，我記得我去領受牧職嘅呼召嘅時候咧，呢段係第一段經文係 commonly pop out to 我嘅 occasion 入邊。我記得嗰陣時我去向神去 verify 呢個呼召嘅時候，我記得無論喺講壇啦，無論喺我神學院入邊嘅進修營入邊啦，定係我平時靈修分享入邊咧，都有彈呢段經文。我會話4章13至14節係直接上帝對我嘅一個託付，即係要託付我要去點樣去服侍佢，就係要人喺真理入邊去成長，唔好咁容易就俾唔同嘅 value 或者嘢去 shake 到嗱。呢個係上帝俾到我嘅一個好大嘅感動嚟嘅，所以咧我好知道自己個服侍嘅路咧係做好多關於 nurture 嘅嘢嘅，即係特別係因為對我嚟講，可能我自己亦都係一個信二代嘅 background 啦。我當然唔會好在乎一個人佢願唔願意決志相信耶穌，但係我更加在乎一個人決志相信耶穌以後，佢係咪行喺上帝嘅真理入邊？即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咪好似雅各書咁樣講，哦，即係你照完鏡之後，你都忘記自己個樣係點。今日我哋需要。若果即係特別啦，我相信睇嘅大部分都係信徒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敢入嚟睇咧。你每一個信徒，你哋喺上帝入邊領受緊一個乜嘢嘅呼召？喺上帝嘅群體入邊係有一個乜嘢嘅職事 in order 係讓到教會去繼續成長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需要去思考。所以我鼓勵大家又係思考啦，同人一齊思考啦。呢個我覺得係我初期服侍嘅時候最 enjoy 嘅一樣嘢，同人傾偈，聽人講嘢。有陣時候可能唔係我講得多，係聽人去分享。咁你喺個分享入邊咧，就能夠去知道上帝嘅真理點樣透過我哋一齊去被反映出嚟。大家繼續努力，加油！